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會教大家改呢個獸神玉嘅，咁咧就入一個關卡啦，我就入咗初陣嘅，咁咧就唔使用小火龍都 OK，求其用隻嘢得噶啦。咁咧首先就打啦，搞錯啊，打唔中佢。如果啱啱你打完呢個關卡，唔係唔應該咁講，你打完個 boss 之後咧，之前唔係打完個 boss 之前咧，你係有啲呢個錢嘅話咧，就要減翻我而家攞緊呢個錢啦。咁而家咧就輸入呢個錢。如果你啱啱攞咗100蚊，你就減100蚊啦。然後就號7，號4，完客。繼續搜尋啦，4209，哇！呢個錢嚟㗎嘛。嗱，上邊係0咧，下邊係7就可以落去揾。樓下有個4咧就啱啦。咁呢啲多餘嘅唔好要佢啦。咁咧呢個咧我冇記錯應該係呢個斗獸石嘅。咁就改獸神玉個 number 啦，獸神玉個 number 咧就係113，就確認。呢度改幾多粒啦？留下個1。又譬如我改咁多咯，6個0。呢度6個0啦，樓下呢個都係6個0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咁咧就應該係改完嘅，而家就睇成唔成功嘅啫。啱啱嗰度，如果你上邊改6個0，咁樓下都要係6個0啦，係改到嘅。但唔知點解上次我改咧，都係冇嘢。然後就睇呢一個，係改到嘅。我啱啱係呢一個冇咁多粒嘅，而家呢度多咗個1啦。啱啱係200999979嘅，啱啱就加多咗100萬粒啦，係得咗啦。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